嗱，跟住咧魔王級嘅地步啦，就係嚟到呢度，都話要帶多條毛巾。哇！喂，我哋先睇睇入邊嗰個情況先。有冇觀眾想問下？有我寄俾你，留言話我聽。閂細啲先。嗱，好快又出現一陣霉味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找數啦。冷氣風格 Model 3嘅更換示範，唔係教學。再試埋 Model Y。嗱 ，Model 3同埋 Model Y 嗰個風格咧，都係喺司機位呢邊嘅 footrest 嘅隔離啦。咁所以為咗方便我哋一陣做嘢咧，我哋將凳首先第一步就褪到最後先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個動作，就係熄車。平時大家揸 Tesla 好少做嘅動作啊，撳入去啦，安全呢度，咁碌到最低咧，就可以關閉電源噶啦。熄咗之後，成架車 cut 咗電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工啦。嗱，咁我上次講過啦，我之前自己試過換呢個冷氣嘅風格嘅。其實咧，你當然可以攞翻廠換啦，咁啊價錢貴啲啦，亦都可以攞出去俾人換嘅，價錢就會可能比翻廠平少少啦。但係如果你自己買嘅話咧，你去淘又得，網上買又得。咁我呢套兩塊就好似100蚊鬆啲嘅，咁再加上 DIY 其實就搞掂㗎啦，唔使俾成1000蚊人搞嘅。咁咧佢款式咧原裝嗰隻就係一啲好 typical 嘅風格啦，即係一啲好似紙一摺一摺嗰啲啦。咁我上次買嘅咧就係呢啲有啲 HIPAA 定唔知乜鬼嘢啦，但係佢另外呢邊都係紙嚟嘅，兩邊嘅。第二咧你就要準備3個架撐嘅。一個1字螺絲批，呢個膠啦，呢個膠嘅筆啦，咁通常買個風格佢會跟埋㗎啦。然後第3咧就係一個星批啦，咁樣嘅，就唔係6博士嚟嘅。呢個都係買 filter 嘅時候送埋㗎啦。跟住咧你就要準備2條毛巾，一條大啲嘅咧就係要俾你擺地下咧墊住個膝頭嘅，因為一陣我係咁樣跪喺度換，咁就費事整污糟自己嘅膝頭啦。第二咧就係準備另一條毛巾咧，係俾自己抹汗嘅，因為上次我換真係身水身汗。咁要嘅嘢就係咁多啦。我哋而家開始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個 step 咧就要喺呢度摸近門邊嗰度啦。你就揾到一粒螺絲嘅，就用呢個星批咧開咗佢出嚟先。好，第一粒螺絲啦，揾個位擺啦，唔好整唔見啦。然後咧就有2隻馬仔要拆嘅，近螺絲位隔離第一粒，其實都唔使用1字批嘅，手都掹到出嚟嘅。然後呢度咧就第2粒啦，呢粒難掹啲，手指掹唔到唔緊要，用呢個膠嘅去幫手夾佢出嚟。哎呀，都話我唔係教學㗎啦，我示範嘅好唔流暢。OK， 掹到啦。第3粒馬仔呢度位啊，插埋。其實咧嗰個原則就係你見到有咩就掹啦。呢粒馬仔留咗個螺油喺入邊添。OK， 3粒馬仔先啱，1、2、3，再加粒螺絲。咁你就完成咗第一步嘅一半啦。另一半咧就係拆呢塊嘢出嚟。好，咁你拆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一嘢掹出嚟喎，因為佢駁住咗2條電線嘅。咁你就要甩咗佢先啦。呢度右邊有一條，左邊有一條，唔好一嘢掹斷佢。呢有啲難度啊。Much later。係啊，呢度有個棘掣嘅。搞掂。呢度有個3角形嘅位咧，你要將佢撳入去，咁佢先會解到嗰個棘嘅。咁啊，拆咗第一塊啦，呢個係3塊要拆嘅嘢嘅第一塊，跟住第2塊咧就拆呢一嚿啦。咁呢嚿咧亦都係有馬仔啦，咁呢度應該見到噶啦，我褪出少少個 cam 先。呢度第一粒啊，
後咧就得㗎啦，拆一粒就搞掂啦呢個。第二塊，經過我上一次拆嘅經驗咧，其實剛才拆嗰兩塊係一啲都唔難嘅。總之你見到馬仔就拆咗佢啦，見到螺絲就拆咗佢啦，然後成塊板掹出嚟就得㗎啦。咁最後呢一塊咧都唔難嘅，最難嗰個喺最尾。我哋而家拆咗第三塊板先，咁就係 footrest 隔離呢一塊啦。咁佢入邊都係全部靠啲馬仔夾住嘅啫。你掹嘅時候就小心啲啦。OK， 咁啊拆咗噶啦，全部都係靠呢啲馬仔去其實個馬鞍位啦。我覺得掹呢啲嘅時候就盡可能小心啲咯，因為有啲咧呢啲膠可能會爆嘅，如果太粗暴啦。你見呢啲已經走咗位啦，咁啊盡量整翻靚仔佢先。呢個好似已經係留咗入邊啦，呢粒留咗入邊，佢已經少少爆嘅啲膠。OK， 咁啊第三塊拆完啦。嗱，跟住咧魔王級嘅地步啦，就係嚟到呢度呢一個蓋裏面咧，就係裝 filter 嘅地方。咁呢嚿嘢要拆開咧，呢度有一粒螺絲嘅，就用剛才用過嘅呢個星形嘅匙啦，咁就可以解咗呢粒螺絲嘅啦。但係由於咧呢嚿咁嘅 footrest 咧係完全頂住呢個位嘅，所以呢 part 係最難嘅。唯一嘅方法咧，應該係咁講，正路嘅方法咧就係成個地台拆咗佢。但係咁就好戇居啦，你為咗換個風格拆咁多嘢。咁上次我最後諗到嘅方法咧，就係將呢嚿嘢咧夾硬用暴力拉開少少，因為佢呢塊咁嘅叫做地氈下邊咧，其實係一嚿好似發泡膠咁嘅嘢嚟嘅啫，不過就好硬嘅。咁你就要攞夾硬掹開佢，然後就拆呢粒螺絲，跟住開呢個蓋，咁就可以換 filter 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個位呢一粒，你就要夾硬伸隻匙落去。哎呀，好蠢！有冇人有啲醒啲嘅方法可以教我咧？得啦，嗱，甩咗呢粒啦，小心啦，唔好跌咗啦。通常扭出嚟嗰下就會跌咗喺啲罅度啦。攞到啦，拆咗呢粒就可以開個蓋啦。都話要帶咗條毛巾。其實咧，我睇過網上呢片咧，左軚嘅 Model 3或者 Model Y 啦，都係喺右邊換嘅。咁即係成個設計咧係冇因應左右軚而去改變啦。咁而左軚嘅話，呢邊係冇呢啲咁多嘢阻住嘅，冇軚盤啊，咁所以係易換好多嘅。唉，佢哋係唔顧及呢個右軚市場嘅感受嘅。OK， 而家甩呢塊啦，咁呢個一甩咗粒螺絲咧，就可以攞走個蓋㗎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唔見到呢度就係個風格啦。呢度，哎呀，咁呢個係就咁攞出嚟就得㗎啦。哇！喂，我哋先睇睇入邊嗰個情況先，真係霉晒喎，已經見到呢啲發毛嘅毛群啦。另外呢邊又反而冇乜嘢喎，睇落呢邊都仲好乾淨喎。咁佢入邊有兩塊嘅，你見到咧，佢呢度有個手抽位嘅，呢個記住咧係向外喎。咁個原因咧就係你下次拎翻出嚟嘅時候咧就容易好多。如果你呢塊嘢攝咗喺入邊咧，到時你就好難掹佢出嚟㗎啦。嗱，你見到我呢度第二塊啦，都係個手抽位喺呢度嘅。咁呢塊就向上褪啦，然後咧就再攞埋佢出嚟。OK， 都係霉晒㗎啦。嗱，咁呢兩塊舊嘅咧發晒毛㗎啦，咁我哋就換咗佢啦。然後咧再攞兩塊新嘅出嚟。呢個手抽位向外，入咗下邊呢塊先。下邊呢個就手抽位向外啦，同埋向上嘅。OK， 咁第二塊咧個手抽位都係向外嘅。好啦，咁你確認咧呢個手抽喺外邊，呢個手抽喺外邊咧，咁就 OK 啦。之後咧就係將剛才嗰條片你倒帶睇一次就得㗎啦，咁就係裝翻晒所有嘢，咁就完成㗎啦。
好，搞完 Model 3咧，我哋而家試下 Model Y 啦。呢個就係剛才換出嚟嘅 Model 3風格啦。大家見到其實都幾霉嘅，呢套嘢大概用咗半年度啫。咁而家呢部 Model Y 好明顯就係 Edmond 㗎啦，佢架車就揸咗7-8個月到，就未換過風格嘅，今次第一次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插 Model Y，然後睇下佢個風格嘅狀況先。咁個做法同剛才一樣啦。我哋將張凳褪到最後先，方便自己做嘢，然後熄咗架車。咁而家我睇咧 Model Y 其實呢一啀咧係簡單啲喎，因為剛才 Model 3係前後各一份嘅，咁呢度睇咧就得一份嘅啫。一粒螺絲同埋一隻馬仔，咁我哋而家就拆咗呢兩樣嘢先，係啦，咁我哋都係用呢個星形嘅批啦。OK， 跟住咧呢度就有個馬仔嘅，呢粒啊，佢凹咗入去，搞到唔係好攝到啲手入去。好，係啊，呢個簡單啲，個尾留咗入邊。跌咗出嚟啦，咁 suppose 可以拆晒啦。哇，幾簡單，拆一樣嘢啫。咁又係有兩條線要甩啦。OK， 呢個其實係一個似係啲上網線嗰啲插頭啦。然後呢度都係有個燈。呢個窿係細啲嘅喎，要揾啲幼啲嘅篤。原來 Model Y 呢盞燈係有啲唔同嘅。到呢度。咁啊甩咗啦，咁啊一塊過拆到啦。咦？呢塊海綿大啲喎，頭先我嗰部都有嘅，不過就好細塊啫，有啲似尿片啊。咁拆完呢個咧，呢電線就小心啲啦，然後就係一樣情況啦，就掹呢一塊板出嚟啦。我懷疑美國版嗰個係易掹啲嘅，爭少少。哇，好實啊！哇，好頑固啊呢粒，唉，拆晒呢啲咧，記住攞翻出嚟。白色嗰啲嘛。係啦，一陣就移入啲呢啲啊，記住攞翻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拆完側邊呢塊板咧，呢個就係風格嗰個蓋啦。佢係完全改善咗㗎啦，因為 Model 3頭先粒螺絲呢度咧係好難扭嘅，而家佢擺咗上邊咧就唔會頂住我啦。咁你同樣係用呢個星形嘅匙啦，就扭咗一粒螺絲出嚟咧，就應該可以開到個蓋㗎啦。搞掂，螺絲攞出嚟啦。之後咧，呢個蓋都開咗啦。咁我哋就見到兩個風格啦。直掹翻出嚟就得㗎啦。呢個再掹埋呢個，就咁睇個情況都 OK 喎，即係行咗8個月，又唔係好似，又好似唔係好毛啫。聞下先，冇乜霉味，都 OK。有冇人想聞下？冇啊。有冇觀眾想聞下？有我寄俾你，留言話我聽。咁冇乜嘢嘅，呢兩塊都就咁睇個情況係 OK 喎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將新嘅風格擺翻入去啦，然後就將條片調翻轉嚟睇一次啦，咁就裝翻晒所有嘢就得㗎啦。雖然呢部 Model Y 係 Made in China，咁但係你睇到個風格咧係 Made in Germany 嘅，仲有日期添，2022年3月22號啊，即係1年前嘅產品嚟嘅。OK 喎。好啦，咁今次嘅找數示範片咧就完成啦。結論就係 Model Y 係易換過 Model 3好多嘅，只係需要拆2塊板同埋一個蓋嘅啫，同埋個蓋易拆好多。咁如果你揸緊 Model 3嘅就冇辦法啦，要慳錢 DIY 咧就好似我咁出下汗啦。咁如果你哋發現我嘅過程有啲咩問題，你有啲 tips 俾我嘅，又或者你真係有啲問題想問我嘅，咁就歡迎喺留言區問啦。仲有未訂閱嘅朋友，記住撳訂閱嗰個掣，咁應該喺個電話或者個電腦嘅某個位嘅，撳落去得㗎啦，唔使錢嘅。然後就撳埋側邊個鈴鈴啦，仲有 follow 我哋嘅 IG、Facebook。下條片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